為咗今晚要招呼佢兩位靚女，我今次咧會有dry age， 仲有韓牛 dry age。我依個係咧特登訂翻嚟試，因為咧我第一次同呢間公司合作，睇下咧佢哋喺韓國做完個 dry age， 跟住 frozen 咗之後拎到翻香港會係點樣。所以咧今次要試呢個啦。咁另外咧我就攞咗個我最愛嘅紅蝦，呢個要溶到今晚先得。暫時咧就唔好搞佢，等佢溶多陣先。我好期待去到我 friend 屋企煮飯嘅時候，究竟我哋今日有幾多嘢食啊？因為我唔記得問佢我哋會準備啲乜嘢。我話蝦留翻俾我，牛留翻俾我。其實咧唔知夠唔夠食嘅情況底下咧，另外準備咗一嚿 Angus Prime 嘅 ribeye， 希望今晚有好嘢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D， 咁我哋而家開始煮。其實咧後邊有一個咧唔好喐住，睇下後邊有個洗碗嚟嘅 Vanessa， 跟住呢度有個 Mandy， 係啊，佢哋兩個一個咧就話要出側面，一個咧就完全唔出面。其實兩個都有 IG 㗎啦，搞咁多嘢嘅。今日我哋啲紅蝦係好大隻嘅。知唔知埋腳啊，各位觀眾？呢隻最大咩？好似呢隻先係最大。我唔係諗住邊隻最大，我係俾大家睇下有幾靚喎。你嗰隻真係最大喎。你嗰隻係上次我哋試過頭嗰隻。係。哇。OK 啊，呢啲。你已經幫佢做咗埋曬，咁我剪腳。咁其實我又覺得咧，有食譜咧，唔代表啲乜嘢。即係嗰啲咧記得晒啲食譜，又話自己好勁嘅咧，其實冇乜幾多個。係啊，你冇辦法噶喎。我諗連廚師都會有本筆記。有本小氣簿㗎。係啊，每一個廚師都有小氣簿㗎嘛。點啊？啊係喎，佢兩個係有啲精神病㗎喎。所以先可以支持我哋坐埋一台啊！話説呢個係之前咧一路都有寫開書嘅，跟住呢個咧就睇佢寫，仲要買晒啲書。推咗好耐㗎啦。我琴日咧睇電視睇到有個地方咧，好似我身軀咁大嘅長腳蟹咧，1800蚊。身軀咁大，邊個爐可以塞得落咧？請問？唔知。你有冇聽過啲 IQ 題咧？擺個大笨象入個雪櫃嗰啲咧，唔係大同細嘅問題啊！哇！點解咩？我買啲菜咁靚咧？你靚菜啊！你係咪係通過佢哋叫佢哋幫你哋啊？但係我到而家都唔明喎，點解你兩個手可以靚得咁緊要嘅？你睇下你自己隻手。點樣係？唔係我哋同年㗎嘛？你睇下隻手，你要 cut 啊 cut。即係繼續。唔係啊，唔係同年，唔係同年咪俾人知你年紀啊嘛。你隻手咧，拎嚟睇下。冇人話唔靚啊，冇你咁滑啫嘛。我要同大家分享一件好開心嘅事。我琴日就同我兩個仔喺度睇去 BE 相啦，6年前啦。咁跟住咧就我個姑姐，跟住係佢哋嘅姑婆咧，有一張相就係抱住 BB 嘅細佬啦。咁我想問呢個邊個嚟㗎？我話呢個咪你個姑婆咯。跟住話哇佢好後生喎。我話係因為6年前啊嘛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再俾我爸媽嘅相睇，你睇公公婆婆佢係喎，公公婆婆6年前都好後生喎。咁我再俾爸爸嘅相佢啦，佢都話係喎，爸爸都係以前後生啲。跟住而家俾我嘅相佢啦，跟住佢話同咗差唔多啫嘛。呢樣嘢係，我想講係真心㗎，係我都覺得係。小朋友唔講大話嘅。因為喺頭先嗰堆人裏面，當我會做醫美。而家嘅醫美咧，確實係比以前唔同咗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嘅醫美咧就唔係以前嗰種話真係要整形啊、誇張係啊。點先叫醫美啊？你哋覺得？我覺得去到咩？動刀，喺填充物入去，我就視之為醫。即係你擠啲嘢入去咧，再出個樣我就覺得係整容㗎。即係唔同咗個五官。係啦，打 Botox 我都覺得係醫美嚟㗎啦已經。點啊，師姐？呢條因為呢個位直頭必須要擺咯。係咯，俾翻啲勾佢咯。你有明鎖。我覺得好高喎。你要掉落嚟，你要再揼落嚟咯，即係個勾要長。但係都係高，都係偏高喎對我嚟講。你有冇個距離？即係個 pan 嚟講下。咁長喎，咁長喎。買支梯俾你咯。好危險㗎！你一個人住仲要有梯，總之仲。我話俾你聽係嘅，我知嘅。搬咗嚟呢度我就知一個人住有啲咩問題發生。唔好有自己可以發生意外嘅。係啦，我話説喺新年前自己入咗醫院。嚇！你唔打俾我？
樓下啫喎。係咯，我都想。唔好意思啊。我凌晨5點鐘喎。喂，你遲多1個鐘就可以打俾我啦。我頂你個肺啊！我頂你個肺！你知唔知嗰件事？你等一陣我你已經講落嚟嗰件事嘅發生係凌晨3點開始，個背脊呢個位痛得滯，瞓唔到，發出一啲警號，就係一啲好似想去洗手間嘅，但係去唔到。咁啊連續去咗幾次之後咧，就連呼吸咧都覺得啲內臟好痛，糾纏咗2個鐘，跟住咧我就好似人哋有咗咁咧，執咗一個袋，就即刻 call 的士。我想講佢養我係唔使執走咯，白痴嗰啲咧嗰時咧準備好晒啦，然之後去咧我冇攞個出嚟用嗰啲嘅。點解咧？養和如果生仔養和嘅話 ，basically 你要嘅所有嘢。你最緊要嗰樣嘢咧係攞條夠長嘅充電線啫，因為床頭嗰個叉電咧係短嘅，係短嘅，所以你係要即床頭同你可以拎到瞓喺度。但係你要知道我咪痛到撳住隻啦，伸唔到啦。跟住佢話，因為可能而家太多人走數啦，咁啊要有聯絡人喎。係啊，你下次寫我。5點半，我求其想揾個人攞張身份證，冇一個人俾到我。你知唔知嗰張身份證？你知唔知有幾無奈，有幾無助？嗱，總之下次5點後。OK，早上你 OK？唔係我發現咗2個嘅，5點後揾到你啊，6點仲有1個，跟住咧就7點咧，你冇揾我10歲。黐線，你揾佢，唔係呢個嗰啲你揾。 12點呢個係 OK，真嘅係啊即係講真，你嗰個時候揾我啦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回應你。我會嚟嘅，不過我係黑口黑面嘅。哇，好開心！呢壇嘢真係唔係喺屋企食咧，你絕對紅蝦咧好難食得咁。咁仲興？係啊！哇！你擠落嚟呢下嘛？哇！大佬真係好不得了啊！好多攞啲粥炒蛋。係啊！蝦油炒蛋，嗰個冇得頂，唔係就咁冇得頂，真係冇得頂。係啊！真係攞啲汁再。啲汁攞嚟再做啲咩好咧？各位觀眾。攞嚟飲。好多脆嘅麵包我哋都照殺啦。嗰個麵包有味㗎，但係試下先啦，係啊。可以帶落去。好得意喎呢個。唔識點食㗎呢個麵包？係啊。佢係硬嘅，但係佢好鬆化。我係經過一個好細嘅韓仔入邊咧，有一個婆婆喺度焗緊，我問佢擺唔擺得，佢話 OK 啊，你知嘛？叫你買嚟好好食啊，好好食啊個麵包真係。倒啲汁落去。哇！你呢個行為太過分。我估唔到一個咁乾身嘅麵包都可以索到啲汁。今日簡直係願望成真，因為我一路都好想同我哋食飯。有係啊，好食埋呢隻就可以整埋另外嗰兩樣。但係 Asia 幾多日啊？呢個45喎佢。上次嗰個芝士味係美國啊？意大利。呢個咧佢就最尾就有芝士味啊。但係呢個就油第香。一啖就芝士味啊嘛。呢個都係滑啲嘅。咁佢話晒都韓流啊嘛，你唔覺得佢冇咁流咩？你話咩而家普遍乜嘢？普遍啲 dry 仲係咪真係會咁捨得去切走啲肉去做 dry 嘅？所以而家都唔同，但係所以歐洲嗰啲點樣又貴又好味就係咁解咯，因為佢真係切嘅。佢真係成咁大嚿，即係佢連埋個 rib cap，跟住連埋上邊啲皮一次過做，咁到最尾咪真係有嗰嚿嘢咯。咁但係香港冇 butchery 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冇做到呢樣嘢咯。我呢邊出好多啊，香得嚟好甜添喎。好食呢個。係咪又係同一？食依個先，依個唔緊要，食依個先，依個跟住依個，跟住咧你哋可以自主地食晒依嚿佢啦，其他嗰啲你哋可以留翻俾我都得。但係依個真係冇食，唔係啊試啦嘛，佢依個唔係 rib cap，唔係 rib eye cap 啊呢個係，rib 咪 cap 其實嚟。要煎到好熟先好食？唔係，其實依個咧係要 low and slow 煎。我想講咧，你嗰度嗰個你鋪頭嗰啲韓式嘅 package 咧，攞去 camping 咧冇得輸。係啊，一次過拆開就可以哇開心。係啊。因為第一餐你 set up 晒個 tent，搞掂晒啲嘢咧，已經好趕㗎啦。咁啱啱你而家拆開晒個，哇正！我而家見到有個手套過大，跟住係咁喺度猜緊嘢啦，使唔使幫你猜一猜啊？你想猜佢隨時可以嚟。喂，我攞個手套我猜啊，不如。會唔會俾其他粉絲投訴㗎？唔會啦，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攞個手套？喺後咦？我特登㗎係嘛？你收埋，然之後話想幫我猜又揾唔到。見到啦。哎呀，揾唔到手套。
係咪特登㗎？哎呀，揾唔到啊！哎呀嗰啲咧，哎呀我好想整啊！你幾時有見到個 chef 自己猜嘢？梗係叫啲僆仔猜㗎啦。有我出喺鏡頭前咯，我而家咪用呢啲嘢啦，你準備。我想講樣嘢，我本來咧一早買一盒金叉俾佢，跟住係啊，你知我買一盒咩金叉？嗰盒咧係個盒咧鐵罐玫瑰花。我哋就要試下佢呢個食譜。都好得意喎，落咗呢個魚青係呢個。嗯，好得意啊件嘢。同埋薑加 miso，然之後落 tannin 都好得意啊！另外一個 texture 咧，全部嘢。多謝晒大家靜心欣賞，咁就我唔想講，突然之間忙咗，我就諗住繼續講嘢嘅時候就咁 end 咗佢就算㗎啦嘛。我唔知我做緊咩，不過咧就覺得enjoy 食物啦，咁就好中意同呢兩位女士咧，依邊呢位女士就去屋企食飯同。去到黐餐，永遠都未去我度㗎。係你好意思講喎？哦，係我係好意思講㗎。好意思講。係喎，咁啊，anyway，下集見。我唔知呢條片剪出嚟會係點啊。總之就係廢話啦。係咁咩？係咁咩？下條片見。係咁。我話唔可以壞嘅嘢係第一個係 WiFi。WiFi 你有5G 㗎嘛，都仲還好啦，係嘛？當你有5G，但係你想做其他嘢嘅時候，係咩嘢要用到咁高速啊？我喺屋企一定係。未。係咩原因？你要咁好？你想翻隻解你用 WiFi？我想知喎。唔係，等先，我屋企都仲係有電視嗰啲人嚟㗎，我會喺屋企睇，係啊，嚟啦。我整住個汁先。你咁樣就幫佢避過咗一劫啦，佢唔使答問題啦就。佢唔答就代表默認㗎啦。我哋國際關係係咁。國際慣例啊，黐線㗎。